各位朋友你好，今晚同大家講講嗰兩個，先講一講先，一個先啦，第二日先講第二個啦，係嘛？講兩個時間太長，講呢個元青花先啦。呢個元青花嚟，佢個造型非常之靚啊！我稍後影俾你睇下，個蘇馬利青點啊，係咪？乜嘢都係假，最緊要蘇馬利青，蘇馬利青啱唔啱？佢最緊要有個蓋，佢仲有個蓋喺度。成個造型非常之靚，最難得佢樣樣齊嗰個，冇結實，非常之好。造型畫工都係上乘。先講講光元青花嗰個特徵先啦，係嘛？我哋乜嘢都係要，譬如咁講，執到都要睇睇啊，究竟呢件係乜嘢，係嘛？先至心知肚明啊嘛！你唔睇嘅時候，都唔知呢件係乜嘢，係嘛？我哋要分析下，究竟佢係咪元青花？我哋從個樓開始，嗰個樓細個啊，佢好容易跌㗎，係咪？所以我俾呢啲膠紙黏實晒啊，係嘛？我又唔想再拆啦，係嘛？整晒喺度，係嘛？非常之靚啊，係嘛？佢有個蓋喺度，有個蓋。我哋講嗰個提手咧，嗰個提手非常之靚，個造型非常之靚。嗰個嘴虎又係非常之靚，呢度圓喎，呢度圓喎，嚇！特別大家睇下呢度圓喎，但係呢度扁嘅喎，嚇！嗰個先靚喎，呢度先扁。總共有幾多層畫工？我都冇數佢，最少有7、8層，最少。數俾大家睇啊，係咪？一層啊，前度呢度加埋呢度一層啦，前度個包埋個腦啊一層啦嚇，前度一層啦，冇話2層啊，前一層啊，係咪？2層。3層、4層、5層、6層、7層、8層、9層、9層工，大家諗諗，非常之高級嘅一種。如果元朝有9層工嘅時候，呢一件嘢不得了。非常珍貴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講元青花，究竟係咪元青花？啊，我咁啊，照俾你睇，你睇呢啲可能睇唔到啊，係咪？我影低啊，就有啊，清清楚楚，睇下人哋嘅蘇馬利青係點樣，啱唔啱？同元朝嘅蘇馬利青係咪咁樣？我哋要分析啊，乜嘢都要分析㗎，係咪？首先我影低邊先啦，然後慢慢同大家講講呢個頭先呢個大個呢個曲白紋呢個鐘大個鐘，聽日先同大家講啦，係咪？
見過啲花啦嚇，見過啲花，即係呢啲花，你睇一睇。你睇係咪？睇，唔係我哋話誇大好係咪？睇，係咪蘇馬利青？大家睇，有濃有淡，有濃有淡，啊分化自然，非常自然嘅分化係咪？嗱，你睇下，你慢慢睇啊，係咪？分化自然。大家睇係咪？陰陽你睇邊個角度都係非常之靚。嗱，你睇下，係咪？係咪蘇馬利青啊？係嘛？蘇馬利青嘅特徵就咁樣嘛，分化自然，有濃有淡。係咪？石斑我冇影啊，如果影石斑我手同大家影啊，睇下得唔得？夜晚係咪？睇得唔得？最後影啲石斑俾大家睇睇係咪？咁樣係咪？睇呢啲花，啲石斑嗱，我側面睇啊，側面睇得唔得？側面同大家影啊，睇得唔得？係咪？因為天唔夠光。影呢個影嗰靈芝雲嚇，嗰個叫靈芝雲係嘛？睇到呢個係咪？呢條係咪？嗱，呢個石斑，睇石斑，哇！即係夜晚就冇咁清楚㗎，日頭係清楚啲，係咪？因為光對光，嗰個反射力冇咁強，係咪？嗱，呢啲係石斑啊，就冇咁強啦，係咪？嗱，整體睇呢啲，就冇咁大啦，放細少啦，係咪？整體睇呢啲，整體睇呢啲，淨係睇呢個角角，嗱，非常自然，係咪？如果你現代嘅或者清三代嘅或者現代嘅，你冇辦法
有人哋咁靚，佢又挨近我哋講永仙嗰個畫工嗰個數碼連星嘅分別差唔多。永仙又係數碼連星，又係同呢個非常之相似，又非常之靚。我哋講永仙係最靚嘅嘛，如果講明代啊，永仙最出名係咪？就明睇仙，啊永樂啊係咪？清就睇雍正啊係嘛？嗰啲數碼連星非常之潮韻，又非常之靚，俾大家睇過啦，俾大家睇睇係咪？非常之靚，係咪？大家睇睇。咦？別咁講呢現代房有冇咁嘅水平？有冇咁嘅水平？係嘛？肯定係冇呢種水平。好啦，另外電青花，我哋講咧嗰啲咩前之紋啦，係咪？我哋講個花邊嗰度有啲話東咩紋啦，係咪？嗱，我係影俾你哋，佢嘅特點就係咁樣，佢有特點喺度。嗱，呢個係咪？就係呢個，佢有個特點啊。所以個花邊我哋講有時一號春平，嗰個效果邊呢度啊，大多數有呢個東咩紋係咪？我一下唔記得係咪？又係呢啲係咪？嗰個特徵就係元朝個特徵。咩嚟睇睇？咩嚟？啊，有前之紋喎，係咪？嗱，有呢種特徵啊，嗱，係嘛？所以有呢種特徵就係元朝嘅特徵。加上佢兩個鳳凰啊，一個鳳一個凰啊，係咪？嗱，我影俾大家睇啊！佢係兩條尾嘅，嗰兩條尾啊！如果係先德或者永樂4條至5條，元朝都係2條，元朝就2條尾。可能我哋耳毛啦，可能毛啊，係咪耳毛嗰2條尾係咪？如果先得5條或者6條，元朝2條。嗱，你睇下呢個應該呢個鳳啊，係咪？呢個冇計啊，應該鳳。我應該睇一睇。原來有前之紋啊，係嘛？一點啲前之紋喺度啊，係咪？非常清楚啊，能夠一冇計啊，係咪？冇計。睇下呢啲，睇下呢啲數碼連星呢啲係咪？
係送埋嚟唱呢啲係咪？有濃有淡係咪？嗱兩條尾啊，係嘛？我哋講呢啲係千千文啦，一條條呢啲一粒粒呢啲啦係咪？呢啲都係啊千千文係咪？呢個千千文啊，係兩條。一個朝代一個朝代嘅畫工唔同，只要我哋明白佢嗰個朝代，如果係紅兩條尾，如果係龍三爪，好少話四爪五爪，好少。我未見過，係咪啊？有啲人講有，我未見過。多數都係三爪，風就兩條尾，先得永樂4至5條嗰條尾。一提到呢個鳳凰4條至5條呢條尾啊，咁等佢嘅先得永樂。大家呢啲係常識嚟㗎，係咪？大家應該記住啊，係咪？好啦，睇下個底。呢度有呢個有個我哋芭蕉紋啦，係咪？我哋芭蕉紋啦，但係個特徵係咁樣，係咪？我哋一條線啊，冇分開啊，係咪？元朝嘅特徵就咁樣，係咪？睇下個底嗱，個底非常之靚。我哋講麻倉圖非常之靚。我哋睇到咁靚嘅時候，加上佢有9層宮嘅時候，呢一件我哋係相信佢，我哋判斷佢又係一件二窯，出自於景德鎮二窯廠。我哋講官窯之中嘅官窯，二窯廠出9層宮，胎土咁靚，又係二窯土。呢件嘢就官府所擁有呢一個高級嘅奢侈品。加上呢個，我哋講回字紋啦，單嘅回字紋，單嘅回字紋，單嘅回字紋又係元朝所擁有呢種畫法。又係佢一個錯記嚟，種種色色反映咗呢一件嘢，在元朝二窯土官窯之中嘅官窯，非常之高級。我相信你哋都同意啦，係嘛？我唔係話賣花官和讚花香，實事求是俾大家睇到9層宮，胎土又咁靚，又係麻倉土，非常之光光滑滑。我哋通常喺元朝個胎土，如果係一般，都係比較疏鬆，佢又比較靚，比較實啲嘅。加上呢啲胎土，我哋講二窯土，即係我哋講
嗰隻元朝嗰隻我又唔記得啦，係咪？嗰個咩虎係嘛？驅虎、師傅油，呢啲就係師傅油，係嘛？所以我哋講研究一件元青花好，乜嘢瓷器都好，你研究到佢嘅時候，嗰件嘢有冇收藏價值？嗰個級數係乜嘢？你心知肚明。如果你唔分析、唔睇佢嘅時候，一般都係元青花啫。呢個冇咩了不起啊！通常大多數都有啊。呢啲係咪元青花？簡單嘅啫，好容易睇嘅啫，係咪？你如果係元青花到元青花拍賣嘅時候，佢零舍唔同，零舍七種。你明白咗嗰件嘢，嗰元青花級數咁高嘅時候，你同其他呢啲元青花拍賣，其他啲元青花同佢冇得比。人哋講嗰個畫工，如果嗰個級數如果就超過你嗰個級數，其他唔使再比嘅。如果再比嘅時候，比開到一般呢啲個胎度好鬆，又鬆又鞋即個手工又比較馬虎啲，但係人哋有手工唔同，冇呢種現象。胎度已經勝過你，工就勝過你。何來有得比啊？冇得比啊嘛！所以我哋收藏乜嘢都好，一定要睇過自己嗰件嘢，嗰啲收藏價值係級數係點樣。為咗收藏，為咗研究，鑑賞呢啲叫做鑑賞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呢度啦。聽日同大家講呢隻啦，呢隻都唔曳喎，呢種非常啲級數又係好高喎，我同大家講講啦。呢個型格就係冇講呢啲紅色先啦，就係嗰啲型格，呢個型格咁樣，就係呢啲。我哋講曲斑紋。康熙八大馬，其中有一個係曲斑紋，大家唔好忘記。康熙運用曲斑紋，就係運用呢種八大馬，大家應該就好清楚啊，係咪？有一個曲斑紋，係咪？好啦，呢一個。呢種紅叫做海棠紅，加上仲有呢一種紫色嘅紫斑海棠紅，有唔同叫法㗎咯，又級數高啲啦。呢一度天青油加上我開片嗱，我聽日或者後日同大家再講講啦。呢度巴閉法係咪？我唔係話賺花香係咪？實事求是，大約同大家講講呢個又係好犀利嗱。呢個宋代喎，宋代呢種特徵喎，係咪？俾大家睇睇，非常之乾淨利落嘅喎，嗰個收足個足底非常之乾淨啊！乾淨利落喎，唔係話咁硬嚟喎，實事求是喎，係咪？
你有咁嘅常識嘅時候，一睇到哦，呢個就係元朝，就宋朝，一睇就宋朝。我哋講元朝同佢差得遠，或者近代都係同佢差得遠，唯有元朝呢種手續，基本上係冇得頂，非常之乾淨。嗱，呢個聽日我後日同大家再講講個巴閉法啦，係咪嗱？你見到呢啲啊，紫色嘅紫斑、海棠紅、天青釉開片，開咩片啊？開崩片喎！你大家有冇見過？有冇見過宋代軍瓷呢啲片開崩片？有冇見？我第一次見，我相信你哋都係第一次見，係嘛？嗱，我呢講起長啦嚇，聽日先同大家講啊，講得太耐，大家都冇乜心機聽啊，係咪？聽嚟聽下瞌眼瞓係咪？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啊，買個關子，呢度買關子係咪？實際上係講呢個係嘛？兩個都包圍。呢個頭先呢個個缽，宋代五大名爐之一。呢個又係元朝元青花九層宮醫療土嚇，兩個都包圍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啊，我希望你哋喜歡啦，係嘛？聽日我揾個時間同大家講講呢個啊，係咪要睇過啊？係咪？好啦，係講到呢度啦，係，拜拜。